好，大家好，今日咧我諗我就轉翻用廣東話啦。咁就如果係有其他嘅朋友佢係即係想聽普通話嘅話，咁亦都可以幫我講。咁我哋繼續咧係上一集咧，我哋講緊有個同學佢分享咗佢自己嘅嗰個題目啦。咁個題目咧就係新界地方嘅上網嘅服務。咁前面第一部分咧，其實我哋上一次就分析咗，今次咧就唔再講，我哋接住落去講下面嗰部分。咁其實即係如果係冇聽上一集嘅朋友嘅話，我諗俾少少 background 就係其實個題目主要問咗兩條問題，一個咧就叫我哋分析一下到底背後嘅成因係啲咩，有啲咩導致到新界區嘅互聯網嘅速度咧係比其他地方慢啦，而價錢咧係比較貴嘅嚇。咁其實喺我哋成個分析裏面，即係冇特登去區分話個考試裏面佢嗰個係一個叫做imaginary 嘅城市嚇，同埋係咪香港嘅情況？因為其實咧佢考試裏面俾得嘅嗰啲資料咧，基本上同香港嘅情況係大同小異嚇。咁我哋都好清楚知道其實佢裏面所用緊嗰個 rural region 啊，其實就即係指緊新界嚇。咁所以我哋討論嘅時候，我諗即係香港嘅情況同埋嗰個考試裏面嘅情況咧，就 interchangeable 嘅。咁我哋其實上次去到 A 呢個答案啦嚇，呢個係各位同學開始答 A 呢部分嘅時候嗰個答題嚟嘅嚇。咁我哋討論咗第一個，應該係已經討論咗佢講嘅呢個成因嚇。咁geographically，咁個同學咧其實佢做得一樣嘢好咧，就係其實佢係將個 reason 佢寫得比較闊 geographical 同埋 human 嚇。咁其實你好多其他嘅再細啲嘅 points 啊論點啊，其實你都可以放喺呢兩個大 topic 下面嚇。咁呢個係我覺得個同學一個幾好嘅小技巧嚟嘅。即係如果你係寫得太窄嘅話，譬如你唔係寫 geographical 啦，你就咁講話佢係因為有好多山地嚇，咁佢個土地係唔平整嚇，咁就變咗你有啲 feature 咧，其實你未必可以放到呢個 point 嗰度。即係個 feature 即係包括係講緊佢有啲地方咧，其實佢係有好多海島嗰度有冇講？佢都有講咁所以如果你係個題目嗰個 reason 你寫得太少太窄嘅話咧，有啲 points 你放咗落去咧，未必係錯嚇。咁但係呢個感覺上面咧，佢就唔夠個 topic 咧，佢未可以 cover 得晒。咁我哋接住落去講第二個 reason 啦。咁第二個 reason 其實同我俾咗就係一個 human factors 啦。咁呢度咧應該就係即係佢俾咗第二個 reason 嘅開始。呢部分咧坦白講咧，其實我覺得寫得比第一個 reason 咧要好少少嘅。咁呢度佢就話其實儘管咧係其他嗰兩個即係新界九龍同埋香港島，其實佢哋都面對住地理上面問題啦嚇，咁但係我哋見到佢哋嘅人口密度咧比較高嘅，同埋發展嘅情況都比較好嘅嚇。咁新界當然 in comparison 咧就因為差啲嘅時候咧，就導致佢嘅互聯網嘅服務咧就發展得更加唔好嚇。咁個邏輯其實係咁嘅嚇。咁但係當然呢部分我覺得佢做得好嘅就係其實佢嗰啲論點論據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即係有幾多個 percent 嘅 population 啊，咁就個土地面積好大，但係咧 population 好少，即係你成個集中度其實就好低啦嚇。咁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之前有講過話，用嗰個 data file 嘅時候點樣可以快速地你睇完咧就 drop down 一啲有用嘅資料嚇。咁你喺呢啲 point 上面咧其實就用得着嘅嚇。咁當然你話其實我完全唔需要睇個 data file 都寫到出嚟啦，咁係冇問題嘅。咁但係當然咧即係我哋個假設就係佢個 data file 俾得你嘅話，其實佢唔會係完全冇用噶嘛。咁如果你有啲論據係用得着出嚟嘅話咧，係應該係一個係可以加到分嘅嚇。咁當然前提就係你嗰啲論點其實都有同樣嘅質素咯。咁所以呢啲地方我覺得係做得好嘅。咁後面咧，其實佢前面俾完呢個論據關於嗰個人口密度低之外咧，佢就有講到話，即係會再加多啲解釋啦。因為密度低，所以咧就個 investment 咧就 less profitable 啦嚇。咁呢啲句子咧，我覺得都係好嘅，即係instead of 我哋就咁俾咗個論據之後，就完全咧就冇其他 follow up 嘅分析嚇。咁然後啦，佢再有多一個原因嘅就係嗰度咧，其實佢當地嘅經濟發展嘅情況咧就比較 diverse 啦，比較低啦嚇。咁呢個咧亦都係個答案應該係即係 sorry 個 data file 咧應該係有講嘅，即係包括係講話有好多鄉村啊，跟住有好多海島啦嚇。咁你同其他嗰兩個九龍同埋新界同埋香港島比較，咁當然就另外嗰兩個地方佢哋嘅經濟發展嘅程度咧係一定係比較高啲，同埋嗰個差距都冇咁大嘅。咁佢最後就攞一句叫做 concluding sentence 啦嚇 less certain 嚇。咁呢啲就其實我覺得佢又已經算係咁嘅咯。咁當然可唔可以寫得再精準少少，可唔可以再分析得透徹啲？絕對係可以嘅嚇。咁比如說你新界區佢個發展嘅情況，其實就大家可以想象到咧你新界其實你喺任何一個維度上面咧，佢個發展潛力咧比起香港島同埋港島都一定係差啲。即係你嗰兩個地方其實你所有嘅人其實佢都係密集咗喺某一啲地區嗰度啊嘛。你嗰啲地方雖然佢都有啲山區嚇，咁但係你山頂當然少人住啲啦。佢主要其實都係沿住香港島北邊嗰條海岸線嚇，主要係住喺嗰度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即係佢呢啲分析可以再寫得透徹啲，可以寫得再具體啲、再精準啲、例子再多啲嚇。咁但係呢個我覺得你喺個考試裏面咧，即係佢始終係一個平衡要取捨嘅。你寫唔寫到同一個 point 寫得咁仔細嚇？咁你咁仔細嘅時候，即係會唔會就放棄咗其他嘅論點咧嚇？咁呢個咧就即係我覺得每個人有自己唔同嘅情況啦。咁呢個同學我覺得佢有寫已經我覺得就 OK 啦嚇。咁然後咧去到 B 呢一部分啦。咁 B 呢個部分咧。